点样辨别善恶？修行嘅起步就系喺断恶修善呢两件事情，我哋要勤奋去做。 四正勤，勤系勤奋，要努力认真去做。佛讲呢四条叫正勤，佢唔系邪法，系正法。咩系恶，咩系善，必须要有能力辨别。 善恶嘅根本区分，我哋亦唔好讲得太高，就喺我哋现前呢种境界里头，凡系为自己嘅都系恶，凡系为众生嘅都系善。 我哋要懂呢个道理。世间人有所谓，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佢嘅意思，好似系讲人起心动念为自己系正常嘅，边个唔为自己？

时时听佛讲经说法嘅人，自然能明白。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欢迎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也可以扫上方的 Q R code，就能收到最新影片通知哦。